係張要講，今日咧就會講一下咧我哋嘅 Windows 10 Edition Beta 啦嘅，即係我哋最舊嘅 version 咧喺 Windows 嗰度可以去到啦，喺啲硬板裏面。好啦，遊戲咧就應該唔知係乜嘢啦，係啦。咁咧就首先咧就創造啦，唔係生存睇下先。咁咧生存就生存嘅話咧，我咧就首先想講下啦，佢呢個同Windows 10 Edition 一樣啦，同埋咧佢呢度有一個 Out 嘅 button，咁然後咧我哋咧如果 pick block 嘅話咧，可以同嗰啲我哋平時玩嗰個 Minecraft 一樣啦，係會變大嘅，係啦。咁咧，我哋攞咗攻略台之後咧，就可以直接做一個東西啦。咁同埋咧，喺呢個版本咧係冇嗰個全屏幕嘅，同埋咧個物品係會望住你嘅，睇下，係啦。先睇下先啊。咁一樣啦，我哋亦都可以撳 E 去取消啊。哇！以前有一個 bug 就係咧，佢呢個無限的東西佢會逐漸複製嘅，係咯，複製又會曬咯。係啦，咁咧佢係好似啱啱咁樣會複製啊。唔係啊，我諗住咧睇下佢會唔會造成染料，會喎，超級無限嘅染料。好啦，咁咧，有得邀請玩家喎，係啦，係咁樣嘅。退回至標題啦，遊戲好友有新增伺服器啊，即將推出 Realms 成就。有呢啲選項啦，我有多人遊戲，如果將多人遊戲關咗咧，
自動跳躍，叮，然後應該冇啦。全屏幕，得喎，不過唔可以直接撳 F11去，係咯，外觀啦。咁我哋亦都可以直接撳呢個嘢去，係。佢呢個係feedback。好啦，然後咧就係直接去創造啦。係啦。哇！有撫摸台喎。睇先，有得撫摸喎。啱啱好似有啲咩聲音嘅？睇下。但係我哋 original 嘅佢會有一啲下嘅聲音，係咯。咁同埋咧，我哋亦都可以咁樣飛啊。咁咧喺呢度嘅話咧，我哋係已經有 slabs 嗰啲嘢。哇！我想問有冇鐵針嘅？不曉得，不曉得。有。同埋個頭顱可咩戴喺頭上嘅？咦得喎！我將呢個頭顱放喺度。幾好喎！佢喺舊嘅版本嘅話咧，佢頭顱亦都可以戴喺上面喎。不過就係冇乜用就係啦。我唔知有咩用。冇用的附錄，冇用的盔甲，應該係有得係話等先選項嘅話，咁好啦。咁同埋咧喺呢度嘅話咧，我哋咧係可以 top things 嘅。個 slash 字，slash talk，我唔知喺舊版本有咩附錄。咁同埋咧，佢咧同我哋新版本一樣啦。佢呢個嘅話咧係可以有無限資源可以射出嚟嘅。羊毛都可以跌落，羊毛就係冇嗰個
羊肉就係啦。除咗冇羊毛之外咧，佢咧嗰啲 texture 咧都係同以前一樣嘅，同埋咧，我想試下咧嗰個河豚可唔可以食㗎？唔可以。睇下先，嗰食物去咗邊啊？食物咧，哦喺度，冇羊肉，有兔肉湯，哇！冇嗰個乜，冇嗰個叫做咩話？羊肉，但係有兔肉，唔知點解。不過都係嘅，Minecraft 係一個會更新嘅世界。同埋咧，我想話咧，佢呢個喺舊版本嘅話咧，佢嗰啲武器咧係可以 break blocks 嘅。例如劍啊嗰啲嘢。劍唔得，但係弓得喎。我唔知點解有呢啲咁嘅空洞，算空洞咩？咁咧喺以前嘅話咧，佢從未有粗泥嗰陣時嘅話咧，都係會用呢啲泥土去替代，唔係替代先啱。同埋咧，我想試下。哦。我試下咧，睇下如果去到虛空嘅話會點？我哋停。好啦，咁咧我咧就到咗基岩層啦。冇事發生。係啊。好啦，咁咧就係咁啦。咁咧呢個嘅視頻咧就差唔多到啦，時間就差唔多到㗎啦。咁咧如果中意呢條視頻嘅話咧，就記得或者中意呢一類嘅視頻嘅話咧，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啦。好，拜拜。等佢退出咗先，拜拜。